郭富城係飾演一個總督察，係一個好快會晉升為警司嘅一個高級警務人員。喺演繹呢個角色上面，你一定要有個份量喺度。我行出嚟都話俾大家聽，佢就唔係一個普通嘅警員。尤其是喺個眼神方面，係落咗好多嘅功夫。今次佢最重要嘅就係要演到一個好陰同埋好險嘅一個眼神。好辛苦，我覺得喺度唔停咁講緊大話，我行得正企得正，點解會變成咁？編劇上面係令到我郭富城喺呢個角色裏邊，我覺得係絕對可以俾機會我去發揮呢個角色出嚟。佢嘅出色嘅演技毋庸置疑咧，因為佢連續攞2屆金馬影帝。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努力嘅演員，佢希望能夠再有一個突破咧。而呢個突破係乜嘢嘅突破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共識喺度，就係話從個眼神出發，從一個好正氣凜然嘅人，而變成一個好充滿不安全感、好唔安全嘅人。佢點樣用佢嘅眼神去表達呢樣嘢呢？就係今次呢個戲呢一個重點。郭富城演的靈光，把很多東西很真實進去。佢呢個角色係俾人哋好同情佢嘅。同佢演對手戲嗰陣呢，我好多時咧都撻 Q 啊！佢真係陰沉到令到我起雞皮啊！造型上面啊，譬如阿 Roy 即係我哋導演周顯揚啦，咁其實咧佢已經係一路都講緊呢樣嘢，同埋佢要俾我哋嘅美術指導就係文念中阿 Man， 咁同埋阿 Roy 佢兩個都大家會係去溝通點樣去將呢一個形象賦予俾郭富城呢個人，希望去塑造一個淨喺外形上面嚟講都係要完全未見過嘅。唔該晒，留咗撇鬚。梳咗唔同嘅髮型，整體嘅無論係外形又好，或者係故事裏邊我所演嘅警察嗰個角色又好，同以往啱啱所講嘅已經係好大嘅分別。開頭去 cast 靈光個太太呢個角色嘅時候咧，張鈞甯喺我腦裏邊突然間浮起咗，其實同我哋靈光個太太個角色係好相似嘅。最一開始的時候是因為看劇本，所以是被劇本吸引。看完了之後有一種，我覺得張鈞甯嘅眼神好好嘅，佢有一種特別嘅靈氣喺入邊啦。希愛是一個很多愛的女生，什麼事情都幫別人想，就是先想到別人，再回來想她自己。一個女性好溫柔嘅特質啦，某一方面佢好神秘。你會感覺到好似好多嘢收埋喺入邊咁樣。什麼事情都是老公第一，我覺得她很愛她的丈夫，有一個很圓滿的家庭，有一個很愛她的老公，有一個孩子，或者就是一個這樣很好的家庭，她就很滿足了。講真啦，我做人老公都係做過2次啫，能夠同佢合作，我覺得係一種緣分。雖然佢好年輕咧，但係其實佢演出嗰個層次咧，其實係好闊。我覺得我第一次當媽媽的感覺就是，天哪，我真的老了，我竟然可以演媽媽的角色。其實有第二個方法打佢嘅，佢就唔到力，隻手拍到埋我啊！好需要有個好啲嘅方法，就係咧向下拍，成個面咧就會咁樣，鏡頭睇咧就會勁好多噶啦。超兒佢演嘅角色咧，佢係演靈光個妹妹。佢當然係一個好 tough 嘅女仔啦，如果唔係都唔可能可以去到外國嗰度自己生活啦，嫁咗個男人。佢其實有少少煩，但係咧佢又唔知人哋覺得佢煩。雖然佢佔嘅戲唔係好多，但係佢帶俾靈家咧個影響力係好大啦。本身睇嘅劇本嘅時候都已經覺得好震撼啊！每一場戲啊，歌都神神化化咁翻嚟啦。即係點解阿哥可以變成咁？我覺得超兒嘅演繹同靈敏係好配合，好似靈敏就係佢啦。佢甚至乎即係用咗一段時間去寫靈敏嘅日記嚟投入靈敏呢一個角色，作用係好關鍵，亦都令我哋嘅電影增色不少。因為佢係要同我哋嘅戲同郭富城同張鈞甯嘅戲係嚟一個好大嘅反差喺度，所以變咗大家睇超兒嘅戲嘅時候咧，就係有一種特別嘅魅力喺入邊。而張兆輝飾演阿鬼，對一個演員嚟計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啊，或者係好有新鮮感。即係其實呢個人係咁樣嘅，表面上就好似即係話
玩世不恭啊，已經抹晒頭噶啦。最好你就唔好俾咁多麻煩嘢俾佢。乜都冇所謂嘅。咁但係其實佢係好有義氣，對於友情，對於捉到呢個兇手，我睇過佢係可以即係話連命都唔要。當佢遇到佢要解決嘅事情嘅時候咧，佢可以變成另外一個人。兆輝俾我感覺就係一個好實淨嘅演員，一個好有實力。輝哥佢本身都係一個好隨和嘅人，但係其實你一要佢去變成另外一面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即刻可以俾到另一面你。今次能夠有真正嘅戲，大家對戲，我覺得係好有樂趣嘅。都幾好噶，真係可以過到戲啊！陳官泰哥好幸運可以揾到佢演泰哥呢個角色。我呢次演咧係一個警探，係郭富城嘅手下，但係咧我係佢長期嘅拍檔啦。成個劇本最少對白嘅主要演員咧就係陳官泰哥。對寧剛嚟講係一個照妖鏡咁嘅角色。其實我想反問一句，你點解呢套戲要揾我先？我好殘忍，好多出邊啲觀眾覺得係有動作嘅咩？乜原來有動作嘅咩？要令觀眾覺得呢件事係真，要俾人覺得睇到會痛耐啲，等佢驚啊！出邊啲人咧成日都覺得前間我哋真係好殘忍啊！呢幾年咁樣，個個誤會晒我，其實就係啲導演嘅嘢嚟嘅。一套戲嘅靈魂人物就係個導演。導演講古仔俾我聽嗰陣時，第一場戲佢都有同我講，我想要一個好真實嘅寫實片，咁我哋先至喺個方向嗰度去。第一二個鏡頭要俾觀眾知道我呢套戲係講啲乜啦。成個會係好推介第一個鏡頭。開始嘅時間咧，我已經係俾人喺7樓掟咗落地下。佢仲同我講：嘿，多多一層都仲得啊！咁高跌落嚟係會斷㗎你㗎。佢都好堅持啊，自己親身上陣。因為以前拍動作片太多啦，咁我咪幫你諗啊，有乜嘢可以令到觀眾深刻咯？泰哥係回光返照，幾樓落嚟，啪！咦，企得翻喺度喎，即係令到觀眾好奇怪。但係事實因為係有嘅，嗰場戲一個 take OK，即係我哋都唔好意思，即係搞到泰哥咁樣。佢話拍戲緊要，算係咩啊？呢啲再辛苦嘅都要做。我哋有場戲係喺東壩嗰條好長嘅樓梯嗰度有一場追逐。我哋睇景好靚啊，第一個感覺。咁你哋講咗個劇情啦。阿黃一口氣就咁樣追個兇手追上去，咁啊一路好斜好斜。阿黃我半擔心啫，但係我見到佢成日跳舞都咁好狀態，咁我都會提一提佢。嗰樓梯咧係有10幾層樓高，我都未見過咁長嘅樓梯喺香港。哇！嗰啲樓梯下下都成半尺以上噶嘛，一定有成45度斜。分鐘你就咁喺度行咧，我哋都會驚，因為其實好險要嗰個地方。啲20零歲嗰啲替身，就一個之後叫cut 落翻嚟啦，休息啦。佢居然坐喺度唔睬喎，我想哇你都幾大膽嘅喎，你落翻嚟啦，佢都唔睬，原來唔係啊，替身都中暑，想嘔啊！你點解落翻嚟係瞓咗喺度成個鐘頭？原來佢冇咗片啊！而我哋 Steadicam 嘅攝影師咧都差不多中暑。我記得走到阿仔仔個第2個攝影師都黐肺嘅，佢走咗2個之後好主動叫前度啊，不如你試一個嚟，你都幾主動啊！張兆輝亦都係令我印象好深刻嘅，佢要喺一個石山嗰度碌落嚟。導演揾我哋睇景嗰時候，我覺得東壩好靚。咁導演再講入肉啲就話，我想個演員喺度碌落去，好難。難度嘅地方可以話冇，好啊，咁點拍咧？又可以話有。我哋諗咗好多方案，係咪？我哋又要諗下喺現場可唔可以俾我哋做到咁多一廂情願做嘅嘢？當然就唔係真係咁樣碌落嚟啦，中國碌落嚟就唔使拍啦，好快啫，一個剔搞掂㗎啦，死緊。我哋曾經係諗住做啲假石，就喺個真實環境嗰度做一條跑道。咁原來嗰度係政府保護得好緊要，我哋唔能夠咁做。咁多掣肘之餘，我哋要一個效果，咁我哋咪要諗一啲香港電影應該有嘅精神喺度咯。我哋咪
好快咁樣，我哋就做咗一個假嘅斜坡，大概有3層樓高，可能比其他舞獅啊或者睇真啊碌落去唔困難嘅。但係對於張兆輝嚟講咧就好困難。張兆輝其實佢係畏高嘅，係啊，呢樣嘢就無奈啦。咁但係佢都肯自己嚟啊，呢啲就係刺激。佢二話不說，佢就算有畏高症，佢自己都要照碌落去。我要喺呢好短嘅時間，呢一剔兩剔三剔之內，我一定要做到。佢都有同我講會碌幾多個咁樣，因為佢睇唔到兩邊，呢啲就係刺激。佢爭啲咧就碌咗出去。我哋喺側邊喺度睇咧，我哋都驚心動魄。最慘係一樣嘢就係唔知咩事。希望呢個鏡頭係更加完美咧，佢一定要自己係真身上陣。呢樣嘢真係令我五體投地。Action！今次同我合作拍攝殺人犯一齊並肩作戰嘅幕後工作人員，全部都係好重量級嘅前輩。我哋嘅攝影指導李平斌、編劇杜志朗、作曲梅林茂、美術總監文耀宗、剪接張家輝、動作指導錢嘉樂。呢個唔使我推介，其實呢套戲咧，我都要讚一讚導演，佢讚咗我咁耐，都要讚一讚啦佢。你咪真係好靚仔嘅。今次殺人犯導演周顯揚，佢係一個不可多得嘅一個神。導演要求每一場戲，佢要求去到好細緻。周導演係思想好先進嘅一個新導演。香港嘅電影事業其實一直都要不斷要有新血。我哋同導演見過幾次啦，傾過好多次偈啦。佢哋全部都係相當重量級嘅人物，佢哋每一個都投入好大嘅信任喺我身上，佢哋冇當我係一個新人。導演必須要具備嘅一樣嘢，阿 Roy 佢已經有齊。他是一個很貼心的導演，他很敏感。一個演員，如果你係有要求嘅，而導演喺未要求之前，我都話俾你聽，我對你仲有啲要求。我覺得呢個正正就係阿 Roy 周顯揚俾我睇到佢嘅專業。我覺得我要用更大嘅努力去回報佢哋對我嘅支持同埋信任。所以如果我用壓力去形容我哋嘅合作關係嘅話，我會覺得係對唔住佢哋。